今集同大家討論一下呢一個比較戇鳩嘅鄉下習俗，某啲鄉下習俗係關於咩呢？就係話呢，外嫁女係唔可以返鄉下拜山。嗱，我講完呢，我相信好多人呢就唔覺得好驚訝嘅，因為呢，即係呢個傳統呢啲咁嘅習俗，其實我相信喺好多嘅村落裏邊呢，都係真係有人係跟隨緊，即係外嫁女唔可以拜山。咁但係都係喺我耳聽到嚟，我覺得一件事係好奇怪嘅，因為呢件事其實本身發生喺我身邊嘅一個朋友嘅身上啦。咁佢本身咧都相安無事㗎嚇，即係都有去拜山嘅外嫁女啊。咁但係唔知點解今年突然之間咧，佢即係佢嗰個老婆個阿媽咧就話俾佢聽就喂，嗱，你今年之後咧，你哋以後就唔好再翻嚟拜山啦咁樣。我話點解突然間一個諗法就話佢話咧鄉下可能因為咧個父母咧就聽到有啲人嘅説法。就係話咧，外嫁女翻嚟拜山咧，係會咧攞咗屋企嗰個祖上嘅一啲福氣啊！咁所以咧，你就最好唔好啲外嫁女攞咗翻去佢哋男家嗰度，即係個老公嗰度啊，外嫁女個老公度。咁所以咧就話咧，唔好翻嚟啦，唔翻嚟拜嘅話咧，咁仲好，咁咧即係益晒自己啲男孫啊、男子男孫咁樣。咁所以咧呢種嘅做法咧就即係好多人都會跟隨去做。我覺得好奇怪嗱，首先幾樣嘢啦。究竟係咪真係有樣咁嘅嘢會發生？如果從玄學上，我哋叫做風水上啦，一個好嘅山有冇機會旺到一啲外嫁女係有嘅。我話俾你聽係有嘅，即係一個山墳，佢某啲方位、某啲方向、某啲坐向，有啲山峰嘅出現或者水嘅出現呢，係有機會令到某啲生肖、某啲人、某啲外嫁女嘅人呢，係的確係有機會係旺啲嘅，係有嘅。咁但係就話咁呢樣嘢已經係定咗㗎啦，個山墳已經定咗，唔會因為你會唔會翻嚟拜山而令到你更加旺，係唔會㗎啦。咁所以呢樣嘢呢就冇乜關係。咁佢哋所講嘅嘢呢，我都沉思咗一陣去理解點解佢哋嗰個鄉口會有一種咁嘅諗法呢。我就應該係明白到一樣嘢，就話咧呢個牽涉到一啲所謂嘅福蔭嘅問題啦。啲咩叫福蔭問題？即係譬如話，假設我在生嘅時候，我有一個仔一個女。咁呢個仔咧好唔聽話嘅，好唔聽教嘅，或者咧佢成日逆我意嘅。個女咧就好孝順嘅，成日咧就煲湯俾我飲，照顧我啊咁樣，陪我咁樣。咁到我臨走嘅時候，或者我係在生嘅時間度咧，我一定會對個女好過對嗰個仔嘅。咁所以即係可能我有啲家產啊，我有着數嘅時候咧，一定會俾嗰個女。咁所以咧，退而求其次去諗就話咧。呢種嘅福蔭，即係譬如話，我作為祖先，我見到女咧，哇，翻嚟拜山嘅時候咧，個個都好勤力嘅喎，扶有擔啊、抬啊、抹啊嘢嘅時候咧，啲仔咧就永遠企喺側邊度翹住佢手啊，擔住煙喺度食煙嘅時候啦，當啲女啦、嗰啲外孫女啦執好晒咗咧，佢就施施而行去上香咁樣，第一個上住頭炷香。咁咧，咁啊變相咧就話啲祖先會睇到呢一樣嘢啊，佢就會覺得咧呢啲嘢咧就會，我情願咧將啲福咧就俾晒啲外嫁女最好啦，咁所以咧就叫你索性你以後唔好返。咁呢啲嘅做法叫咩？叫攬炒啦，即係話你諗下，如果假設外嫁女有兩個，仔有兩個，咁啊本來咧每年有4個人負責拜山個，有豬啦，有祭品啦，有水果啦。好多古靈精怪嘢咧，要托上山嘅時候，再動用埋啲子子孫孫力量咧，先可以完成到一件除草啊拜山到一件事情。但係當你外嫁女唔再翻嚟嘅時間咧，你就麻 Q 煩啦，即係話咧得翻2個仔去做，啲仔啊咁啊得嗰幾個人啊，人力啊減半啦。咁但係咧做嘅嘢咧就變相做得唔會好啦，即係拜山嘅時候一件好辛苦嘅事情，本來2個鐘頭嘅嘢，而家4個鐘可能做得唔好。咁但係咧，祖先就係見到啲仔翻嚟拜山，啊，你以為啲仔拜山，啲女唔拜，咁變相咧祖先就覺得哇，啲仔啲子孫男孫咧就好啦，咁所以咧從而咧就會福蔭到，淨係俾男孫，啲外嫁女冇翻嚟拜山咧，覺得我一啲福我都唔會俾啦。我相信佢嘅諗法係咁樣。好無稽啊！咁所以咧，我覺得呢樣嘢就用啲，如果真係話用啲攬炒嘅方法咧，的確唔好嘅。不過講開又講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話，喂，即係你站喺我朋友嘅角度啦，佢話突然間通知話，外嫁女唔再出嚟拜山，佢第一個諗法就哇係唔係㗎？喂大佬，以後唔再出去拜山，咁啊真係輕鬆好多啦！即係你咪交翻啲仔去做咯咁樣。因為老實講啦，分又唔輪到我哋嘅，即係你屋企有田有地分又唔會分到外嫁女，全部都仔分㗎啦。而家翻去只不過佢幫手啫嘛。如果連幫手都唔使嘅，外嫁女都不知幾開心。咁所以咧就話冇咁迷信啦。我成日覺得就話咧。
作為一個孝賢子孫咧，其實無論即係我係一個先人嗰種睇法啦，無論你係唔係孝賢都好，或者你幾個五役都好啦，其實拜山大家聚埋一齊嘅咧聯誼下，其實咧大家傾下偈，即係我覺得係不失為一件好事，就唔好話諗我哋叫有咩福唔福任到呢啲咁嘅無謂嘢啦，大家努力自己去工作，發唔發係靠自己㗎，好少話真係話靠一啲所謂嘅祖先福蔭嚟去等去或者去奢望呢樣嘢啦。呢集講到呢度啦，下集再同大家講第二樣嘢啦，拜拜。